咁第一集我哋啱啱講到陳健康同阿湯嘅彈琴競賽係打成平手，咁跟住落嚟阿湯又有乜嘢確實嘅證據證明佢係真正嘅作曲家呢？今集就為你揭曉，我哋繼續睇落去啦。頭先嗰場我嘅表演精唔精彩啊？精彩就精彩，不過都似我講咁話啦。咁樣做係贏唔到場官司噶噃，我哋應該一擊即中啊嘛。傻嘅，我唔需要一嘢就打殘佢，我要慢慢玩，要佢喺觀眾面前出醜，冇晒面，要俾佢嘅歌迷唾棄佢，永不翻身。我明啦，你想玩貓捉老鼠呢個遊戲？冇錯啦，況且我哋仲有呢樣殺手鐧啊嘛。係咪？唔好講咁多啦，睇我繼續表演啦。好，我頭先係咪彈得好差？死啦！啲觀眾實以為唔係我作噶啦。唔緊要，阿 Flora 已經出咗去同你補鑊噶啦。佢同啲傳媒講，佢話你上個月打網球嘅時候拗親隻手，受咗傷。頭先3個鐘頭練習嘅時候舊患復發，所以彈得唔好啫。呢個公關工作已經將呢啲火頭撳熄晒噶啦。冇事噶，唔怕。咁最好啦。嗱，你最緊要記得堅持啲歌係你自己作嘅，你亦都冇聽過呢個阿 Tom 任何嘅歌曲，一句都冇聽過，一定要咁講。呢個係我哋嘅關鍵，因為咁樣佢係告我哋唔入嘅，記得嘛？好，我知道。況且我根本冇抄過佢啲歌。我哋又要上庭啊，一陣間先再講啦。Court 勸告。你仲有冇其他證據要提交？如果冇，我要考慮駁回案件。法官大人，有啊，我哋呢度有關鍵嘅證據，所有涉及本案嘅歌曲完整草稿文件，包括唔同版本嘅修改過程、日期，清清楚楚，所有都早過被告任何公開發放嘅歌曲至少3年以上，請法官大人過目。我哋已經有獨立專家驗證文件嘅真偽，證明紙張、墨水、日期完全冇改造嘅痕跡。呢個報告我哋都係啱啱收到嘅咋，請求法官大人准許我哋提交呢項證據。可以提交證據。法官大人啊，我哋反對呢啲所謂嘅證據，我哋事先完全未有被知會，違反咗法律程序。呢個證據我哋需要自己嘅專家團隊獨立驗證文件真偽同埋嗰啲日期嘅可靠性。原告，點解你哋呢啲證據冇一早知會法庭及辯方律師？法官大人，對唔住，因為我哋先啱啱收到呢一份驗證嘅文件，所以未能即時通知到法庭同埋被告嘅律師，呢個係我哋嘅過失。但係呢個文件至關重要，希望法庭可以考慮。辯方律師，我俾1個星期你哋進行檢驗，下1個星期同一時間我哋再開庭，你認為合理嗎？法官大人，多謝你准許我哋1個星期嘅時間，我哋接受。雙方都冇異議，退庭。1個星期之後 Court 請各位起立，請坐。繼續審訊被告一方關於原告提交嘅草稿文件，你哋嘅專家檢驗結果如何？法官大人，我哋嘅專家團隊已經完成全面化驗，好遺憾地冇發現到任何嘅造假痕跡。紙張、墨水、筆跡係真品，但係我哋發現到草稿上邊有一種未知嘅化學物，目前科學界冇呢個記錄，亦都冇來源，所以呢一樣物質嘅存在足以構成對呢啲文件年代嘅合理懷疑。此外，我哋堅決維持被告從未聽過原告嘅所謂音樂旋律，所有歌曲均由我當事人陳健康獨立創作，若有相似，純屬巧合，與知識產權竊取無關。原告一方，你哋有冇補充證據？有啊，法官大人，呢一張就係雙方嘅住址記錄。由1977年到1985年間，我當事人喺油麻地興雲閣3樓 B 座，而被告喺同一座大廈4樓 B 座。隔1層樓啫喎，唔怪之得啦。被告人，你個係唔係你當時嘅住址？係，但係我冇聽過佢啲歌。
法官大人，香港嘅樓如果隔一層，係應該聽唔到樓上樓下嘅彈琴聲或者唱歌聲嘅，呢點我哋質疑。原告律師，你哋有冇補充？法官大人，有啊。根據天文台嘅記錄，每年秋季大約係9月、10月、11月都係天高氣爽，溫度唔冷唔熱，嗰個時候冇人需要開冷氣，而窗戶通常都係打開嘅。我哋有理由相信，就係我當事人彈琴嘅時候，音樂旋律係可以喺窗口傳出去，而我認為當時被告就係企喺窗口聽到我當事人彈琴，所以我哋相信被告係絕對有機會聽咗我當事人嘅音樂旋律。我真係冇聽過啊！我真係冇聽過啊！咁被告，你有冇證明你有作歌曲嘅記錄？其他嘅草稿？法官大人，本來係有嘅，但係而家冇啦。被告律師，你想講乜嘢？係咁嘅，法官大人，喺1年前，我當事人喺油麻地搬去呢個新嘅地方住嘅時候，途中呢，佢有一箱財物係唔見咗，我哋懷疑俾人偷咗。好唔好彩？佢所有嘅草稿就係喺嗰個紙皮箱裏邊，所以我哋而家冇確實證據可以呈堂。被告律師，法庭係要講證據，你咁講法亦係冇證據。我再問一次，被告仲有冇其他證據可以證明啲歌係真係佢自己作嘅？法官大人，啲歌嘅靈感係來自一隻 CD。有一晚我瞓醒，隻 CD 就喺我身邊，我腦海裏時不時好似有把聲音同我講，呢啲歌係我幾十年後創作嘅，呢好似嗰套回到未來嘅西片一樣，即係可以穿越時空。我腦海把聲音同我講，要我利用呢隻 CD 去找靈感，去創造歌曲。黐咗線啦，講埋啲咁嘅嘢。其實而家把聲音仲喺我個腦裏面。你不如執包袱，唔好再唱歌啦，去電視台做編劇啦，或者去荷里活啦，笨！不如而家就幫你一把，推你落嚟啦。肅靜，被告人，你都喺法庭，呢度唔係皇后戲院，你講嘅時光旅行，腦入邊嘅聲音，回到未來，呢啲都唔可以成為證據。咁10分鐘之後，法官有咗裁判啦。根據正當證據、原告嘅草稿文件、住址記錄、被聽取嘅機會證據，同埋被告未可以提供可信嘅反駁，本席裁定案件判原告勝訴，被告要將所有涉及歌曲嘅版稅全歸於原告。另外賠償港幣1000萬元，永久禁制被告再使用該等歌曲。我冇抄，我冇抄。我哋會上訴，一定會上訴。而家返去2025年，陳健康心跳好高160，突然間陳健康對眼碌嚟碌去，有眼淚流出嚟，跟住佢扎醒，佢話我冇抄，我冇抄，我哋要上訴，我哋要上訴。咁佢又瞓翻低啦，心跳落翻去80。結果第二朝，陳健康真係醒翻，佢喺度口噏噏，眼濕濕。醫生見到佢，咦，好似回復翻正常喎。鄧醫生係佢嘅舊同學嚟嘅。鄧醫生問老陳：你知唔知你而家喺邊度啊？老陳話法庭。鄧醫生話老陳，你而家喺醫院啊？老陳答：吓，我喺醫院，乜我唔係喺法庭咩？大約3個星期後，陳健康出院嚟到見一個做心理輔導醫生嘅舊同學梁博士，傾下偈，吹下水。老陳，你昏迷醒翻之後，好多人都以為你應該好開心啦，認為執翻條命。點解我哋會覺得你好似好憂鬱咁樣啊？係啊，我都唔知點解，但係成日有樣嘢喺度擲住我嘅心口，我好唔開心。嗱，不如咁啦。聽日嚟我診所嗰度，我同你做一個催眠療程，睇你潛意識裏面有啲乜嘢係令你感覺到好唔舒服。阿 Sam，你可能真係幫到我都唔定喎。嗱，我哋聽日2點鐘去做呢個催眠療程。好。咁經過3次嘅催眠療程，
阿良博士得到一個結果。老陳，我諗你呢個夢境係你覺得你翻咗去以前香港，見到你自己成為歌星，係咪啊？又好似係喎，我好似喺香港作歌成咗名，我好似有個綽號叫做情歌王子。我當時我自己都唔信啊。不過喺催眠嘅時候，你同我講，你係話你俾人告，話你偷咗佢啲歌，你仲輸咗呢一場官司，賠償好多，一定要上訴，所以你覺得一個好大嘅打擊。啊，唔怪之得點解成個人都好似好沮喪，完全都唔知點好啦。你仲同我講，你話對方手頭上有你嘅歌曲草稿，而呢個係最大嘅證據，指證咗你抄佢啲歌。我冇咁做，佢呃人嘅。嗱，無論你係發咗個噩夢，抑或真係穿越時空翻去舊時嗰度，而家你最大嘅問題就係你嘅手稿，呢個係一樣令你寢食難安嘅嘢。我嘅建議，你不如將呢啲歌嘅草稿燒咗佢，一了百了，咁你呢個憂慮就會徹底解除。咁唔得，呢啲手稿係我嘅生命，你要我燒咗佢，你不如燒咗我仲好啦。咁無奈老陳係點都唔可以燒咗啲草稿噶啦。有一日，老陳收到一個電話，佢另外一個舊同學而家喺美國耶魯大學做咗生物及化學系主管，佢將會領一個大獎，佢想請阿老陳到時觀看。咁一個星期後，老陳就去咗揾佢呢個科學怪人嘅舊同學，喺佢嘅實驗室，老陳就同佢講佢嘅遭遇。咁呢個科學怪人眼仔碌碌，聽完佢嗰個故事之後，覺得與其燒咗佢嘅數簿，唔係燒咗佢嘅草稿，不如諗過啲古怪啲、畸形啲嘅方法。諗下諗下，突然間靈機一觸，喺個黑板寫咗一條方程式出嚟。呢條方程式就係 MP8.7954321S。阿老陳就話：你搞乜鬼嘢啊？你唔係想寫 E 等於蒙查查愛因斯坦嘅原子彈定律啊嘛？似乎唔需要咁鬼複雜喎。咁明教授就好得戚、好得意地喺佢耳邊講：咁樣、咁樣、咁樣、咁樣。咦，老陳聽到覺得又係喎，咁又有道理喎。咁得啦，老陳之後翻去加拿大，咁佢就約埋鄧醫生同埋梁博士三人坐埋喺度，就商量料計啦。呢一次阿老陳打算真係唔知點講，佢打算穿越時空翻去舊時嗰度去幫佢自己上訴。你黐咗線啊！你話穿越就穿越噶啦，你係咪睇得穿越劇太多啊？睇到上晒腦啊！我講真噶，我研究咗好耐關於呢啲超自然科學，其實一啲都唔怪誕，亦都唔係因為我睇得穿越劇多。我解釋俾你聽，近年間喺科學上已經有2個諾貝爾獎頒咗出嚟，俾量子力學嘅科學家，尤其是量子糾纏。咁阿梁博士就講嗶哩吧啦一大堆。哇！乜你理論多好似識作歌啊？作歌我就唔識，不過咁佢又再一大堆嗶哩吧啦。咁仲有啲乜嘢可以確保佢真係揾到佢自己啊？嗱，用呢隻歌就會好似我哋用嘅導航系統 GPS， 咁會幫佢揾到佢嘅自己。哇！你咁鬼多理論，咁實際上你有幾多成把握佢會揾到佢嘅自己啊？依我嘅研究，我覺得有5波，得5成咋？5成都好好噶啦。咁實際上操作係應該點啊？嗱，我建議呢，佢就揸架車播同一首歌，用翻咁上下嘅時速，去翻佢上次撞車嗰地點，一嘢撞埋去碌落山，佢咪昏迷咯。昏迷時候佢咪可以翻舊市嗰度咯。車你都黐 Q 線嘅，你不如叫佢冚頭埋牆撞死佢好過啦。咁鬼危險嘅嘢唔得。上次撞車執翻條命，昏迷咗好幾個月，先啱啱好翻。而家佢個腦嘅腫脹都未完全消除，再撞多一鑊咁死梗啦。老陳靈機一觸，上次昏迷，我覺得我就穿越咗翻去舊時嗰度。不如咁啦，阿鄧，你同我做一個引導昏迷，咁我哋咪可以實行呢個拯救行動咯。
我都啱啱諗到想講呢樣嘢俾你講咗先。引導昏迷唔得，你嘅體質太弱啦。引導昏迷之後，隨時醒唔返，隨時玩完。喺呢個世界上，有好多人都唔知為咗乜嘢，或者一個信念而可以作出犧牲。咁我為咗我同埋後生嘅我覺得呢個犧牲係值得嘅。鄧醫生諗咗一陣間之後，你既然決意要咁做，我俾1個鐘頭你，呢個係一個極限嚟㗎。1個鐘頭之後就會叫翻醒你。1個鐘頭已經夠啦。咁老陳會唔會揾翻佢後生嘅自己呢？佢如果揾到，又會有咩方法可以拯救自己呢？呢一個上訴，陳健康會唔會得直？會唔會獲勝呢？老陳昏迷之後，可唔可以醒翻呢？請睇下一集更精彩嘅內容。記住訂閱啊，千祈唔好錯過《光影79》第3集終極上訴，好精彩啊！